開飯！咩嚟㗎？嗱，呢個一人一個先。我要你個媽咪飛我。哎，有財源滾滾啊！哇，好靚㗎。你試下打媽咪。哇，好肉酸喎！咩肉酸啊？嗰啲幾靚啊！睇大啦。大啦，好靚啊！我幫你搞手。哦，嗱，大家食多啲啊！阿寶，嗱，整個雞髀俾你食啊！好，多謝媽咪。今年咧就順順利利。多謝。嗱，女婿啦，就食啊二頭啫嘛。誒，媽咪啊，佢唔識得揀啲魚肉出嚟㗎，我幫你老公啊。多謝老婆，真係好啊，對我。媽咪食下啫，祝你今年笑哈哈。好，乖仔，嗱，食個鮑魚。多謝媽咪。鮑魚。大家食多啲啊！好唔好食啊？你啊真係食多啲肉啊，骨慘慘咁樣，跟住硬公我啊！我骨醬菜咩？好瘦啊你，衰你。瘦我添啊！阿冇，點解唔夾餸俾阿閃嘅？誒，咁食多啲啊！呢個好食啊！誒，你哋一陣間啦，邊個洗碗啊？我洗碗啦。阿善真係乖啦。不過伯母咧，你要教我點洗碗啊，因為我咁大個咧都未洗過碗。唔係嘛？你洗過碗咩？哦。我幫手，我幫手。哦，係啦，你哋幫佢一齊洗碗，咁啱做嘛。正啊！食嘢。食嘢啊！正啊！正啊！正啊！食多啲，我要雞髀。喂，你係可能佢哋屋企拜年啊？咁點啊？佢一到你即閃，點解？仲使問點解屋企無啦啦多咗一個女人？我點追佢啊？哦，明啦。佢好咩？好多人追佢嘅，佢係我哋公司嘅超級女神啊！哎呀，女人唔壞，男人唔愛啊！你識咩？總之一到你即閃，得啦，即閃咯。但我去邊啊？去茶餐廳幫手。